呢個例題係求對數咯。咁我哋喺即係前面嘅影片已經講過，所謂求對數就係知道個底，知道冪就計翻個指數出嚟。咁所以即係計一啲簡單嘅對數嗰陣，我哋都係用翻呢個即係原始嘅諗法咯。即係比如好似第一題咁樣，咁 log39個問題其實即係話即係3嘅幾多次方會係9呢？咁好簡單啦。咁呢個應該係3嘅2次方係9，咁所以你就會知道 log39就係2啦。咁然後下一題，咁樣2嘅幾多次方會係512呢？咁樣呢題可能即係未必大家都會咁易睇得到啦。咁我哋一個做法就係睇右邊，即係睇下佢可唔可以寫成2嘅幾多次方咁樣呢？咁樣，咁我哋做嗰陣就係將個512拎去分解啦。好啦，512，咁我哋不斷咁樣用個2去做分解啦。咁咧2就係256，2跟住128，264，跟住232，跟住216，282，242乘2，好，咁我哋冇得再分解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即係我哋個512呢，其實應該就係2嘅9次方啦。咁所以呢度應該填咩啊？咁當然好明顯啦。咁呢度應該填翻個9落去咯。咁所以你就會知道，即係 log 512應該就係9啦。咁如果你想即係將呢個過程寫翻落去嘅話，你可以寫成咁嘅樣咯。即係2嘅幾多次方會計出嚟2嘅9次方咁樣呢？咁當然好明顯啦，就係即係2嘅9次方就會計出嚟2嘅9次方。好，再下一題。咁依家就係問，即係123嘅幾多次方會係123呢？咁當然呢個好明顯啦，呢個就係1啦。咁所以呢個 log 123就係1啦。咁咧一般嚟講呢，即係如果你個底數同埋個真數係相同嘅話，咁你呢個計出嚟都會係1咯。因為即係 a 嘅幾多次方係 a 呢，咁當然就係1咯。咁當然即係前提係你個 a 要令到呢條式子有意義咯。